仔嚟嘅。傻仔，仲唔起身？遲到啦！Ooga chaka, oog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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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aka, oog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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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aka, oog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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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aka, ooga ooga。好快啲啦，你夠鐘啦！你帶埋個蘋果去食啦，記得攞埋張火車飛去喎。咦？點解冇嘅？喺度㗎。你食啲早餐先去啦。唔食啦，遲到啦。你上啲咩堂咁緊張啊？最鬼死悶嗰堂 P-law 啊！拜拜。正傻仔嚟嘅。咁喺開始嘅時候咧，我想今日咧就開宗明義咧，先討論3個咧同哲學非常之相關、密切相關嘅課題嚇。咁呢一個課題咧，大家可能都聽過啦，小學嘅時候都讀過啊，就係所謂生命裏邊咧最重要嘅咧就係離唔開所謂真、善同埋咩美嘅課題啦嚇。咁小學嗰陣時係被逼背。咁但係如果我哋即係再諗深一層，咩叫真？咩叫善同埋咩叫美咧？就真係唔係好似廣告咁樣咧話得咁簡單、咁直接同埋咁清楚。或者其實每個人咧都有一啲好唔同嘅答案。咁所以咧就喺今日咧，我哋先咧嚟到所謂反省一下嚇，反思一下我哋通常用呢啲字嘅時候咧嘅意思係邊一度啊？咁或者我哋開始咧探討嗰個善嘅問題先，因為善呢樣嘢咧就每個人都好熟悉，就每個人每日都喺度諗緊嘅。咁善可以有2個意思啦，係咪啊？一個咧就係好定唔好咧，另一個咧有冇好處啊？咁呢2樣嘢咧都係相關同呢個課題。咁或者我哋先開始一個好有意思嘅問題。咁呢個問題咧就係話，到底喺生命裏邊啊，有啲咩嘢對我哋嚟講係最重要嘅？咁我先寫黑板，你哋大家諗一諗。我唔知大家其實有冇諗過呢一個問題，或者咧有時咧當你好失意嘅時候啊，無論係攞個屍減或者失戀啦，咁你都會開始諗係咩最重要嘅咧？呢啲唔係最重要嘅，咁嚇自己安慰自己。咁可唔可以咧試下俾個答案我啊？譬如話，當你諗呢個問題嘅時候，你有冇諗過乜嘢對你嚟講咧係你一生裏邊咧最重要嘅東西？如果即係你冇好愛惜緊你自己健康或者愛惜你自己身體嘅話，咁你咩都做唔到咯。咁所以呢樣嘢係生命中最重要嘅事。因為人同意。咁歸根究底講緊嘅都好似係生命，係咪啊？即係如果話健康重要，其實都係要延長住個生命，都係仍然生命係比較重要一啲。有錢啦，係啊，你可以做你中意做嘅嘢啦。我要做六合彩。時間同金錢。最好係有錢大世界啦。
該你俾條油炸鬼我。好啊，500蚊冇得手喎。好啊，3個半。但係如果你真係安之樂命咁話，咁我覺得你就算唔係太多錢，你都會好容易會滿足到你自己，咁我覺得快樂咯。如果有啲嘢你係仍然愛住嘅，例如你嘅朋友或者你嘅家人，又或者係你嘅健康或者你嘅生命，咁你會有個動力同埋有個目的去繼續活落去。最緊要都係要揾到你嘅事業，揾到你嘅錢，揾到你嘅樓，揾到你嘅車咁樣嗰啲重要啲啦。咁你覺得咧，有咩情況之下咧講大話係啱㗎？講大話始終都唔係最啱㗎啦。嗱，剛才我哋討論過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啊，就係生命中咧最緊要係啲咩嘢咧咁似乎咧唔同嘅同學咧就有唔同嘅答案嚇，咁都冇一個咧定論嚇。我哋都知道咧哲學嘅問題咧，揾一個定論咧又唔係咁容易啊，否則咧就唔使上堂噶啦，背熟佢就得噶啦，係咪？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諗一諗第二個都會相當頭痛嘅問題啊。咁呢個問題咧就係關於真嘅問題。嗱，頭先我哋討論過咧，生命中最重要嘅係啲乜嘢？就係所謂善嚇。好嘅東西，而真嘅東西咧，就令到我哋覺得好困擾。就係話咧喺生活裏邊咧，如果我哋想講真理、揾真理咧，真係唔係咁容易嘅，因為好多人咧係會講大話嘅。咁不如我哋討論下啦，講大話應唔應該？嗱，老老實實，每一個人可能都講過大話，唔好話俾我聽你未講過嚇，多話嘅問題嘅啫嚇。
説謊是否應該啊？英文咧有一個講法就話白色嘅謊言 （white lie），即係似乎咧講大話，如果係能夠帶俾我哋好嘅後果，對人類係有好處嘅，係善嘅咧，都應該講嘅。咁我咧就覺得啱嘅嚇。譬如我而家試下嚇，講一啲咧，我覺得講大話嘅係啱嘅理由。咁睇下大家咧可唔可以接受嗰啲理由啦？嗱，譬如咧，如果我一個男人，我哋好怕人煩我嘅，朝頭早咧最緊要咧快啲翻工嘅啫。咁但係咧，我太太咧就好中意扮靚嘅，咁我可以化妝化個幾鐘頭喎，閒閒地。咁每次咧都會令到我咧開車遲到翻工嘅。咁於是佢每日咧一出門口嘅時候問我咁樣靚唔靚啊？着邊對鞋好啊？咁樣睇係咪最好啊？咁我一定咧眼都唔望咧，我就會話：哇，好靚啊你！得你好掂啊！你已經係好應該翻工㗎啦嚇。我哋出門口啦咁啊。咁但係其實咧，其實好幾次我都發覺佢好似阿烏咁，其實唔係好掂㗎。翻工咧可能會有人話俾佢聽咧，又着錯鞋啊，或者係絲襪穿咗咁啊。咁但係我覺得咧，可以帶嚟俾我方便喎。我真係覺得係好好啊！如果我唔咁講咧，我就好大件事啦。就我經常都會遲到翻工嚇，或者我會俾人炒魷魚嘅。我唔知大家咧，如果係站喺我嘅立場，特別係男同學啦嚇，遇到呢啲情況，會唔會同意我呢個做法咧？幾時講大話都啱嘅喎，中意講咪講咯嚇。講大話冇分啱唔啱㗎，咁中意講咪講咯。講大話即係睇情形啦，我唔反對講大話㗎，即係你善意㗎，即係有需要講嘅話係應該講㗎。唔傷害到人就可以講大話咯。下一站係大圍。The next station is 太圍。唔可以講大話。咩情況都唔可以？唔可以。冇乜情況講大話係啱嘅。我唔講大話，我哋巴陣嘅。我覺得冇乜情況之下講大話係啱嘅喎。下一站係果壇。想請問你哋咧，你哋覺得講大話啱唔啱啊？咁講大話唔啱，因為會俾媽咪鬧啊。俾媽咪鬧啊？係啊。你覺得媽咪鬧就所以講大話唔啱啊？係啊。
頭先咧，我哋討論咗兩個好頭痛嘅問題啊。咁一個咧就係生命裏邊咧最重要嘅係乜嘢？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話講大話應唔應該嘅咧？咁雖然心裏邊咧我哋覺得哇好應該嘅，咁但係理性上咧又覺得唔應該啊。咁好多時哲學咧都係嗰種心同埋個腦嘅一種鬥爭嚟嘅。咁而家咧我哋就翻去一個即係最後嘅一個課題喺我哋今日嘅討論裏邊啊。咁亦都係同樣咧係咁複雜同埋咁難咧係攞到個答案嘅。咁呢一個問題咧就係關於美嘅問題。嗱，好多人咧就會認為咧美咧就係等於靚，但係我又覺得美唔係等於靚咁簡單，因為你好可能咧會覺得一個表面上唔靚嘅人咧，佢有一種美嘅。咁呢個咧往往大家都會有咁樣嘅經驗嚇。咁我哋而家諗一諗乜嘢叫美？俾1分鐘你諗。有冇人已經有答案啊？可唔可以講一啲你認為靚嘅嘢，或者你覺得咩叫靚？啊，或者唔好用靚呢個字啊，咩叫美？一個好真誠嘅人嚇，咁我可能會覺得啊呢啲即係呢個人俾到我感動係美嘅咁樣。即係除咗外表之外咧，有內心咯，真面真入邊係真有咯。唔係睇外在嘅嘢咯，即係唔係外表嗰種美咯，而係真實你裏邊。如果講人啦嚇，人嘅話咧，你睇下你嘅性情咯，你性格咯。錢係最靚咯。外表啦嚇，即係整齊清潔啊。最靚最好，唉，總之係有錢乜嘢都靚㗎。所以我哋成日會困擾一個問題咧，美係客觀定係主觀咧？有時候好似係主觀，我哋會為咗一套電影，譬如王家衛嘅電影咧，拗到即係面紅耳熱啦！你話好睇，我話好難睇。咁或者我哋有時又會覺得咧，有一啲偉大作品咧，我哋係唔能夠否定佢嘅價值嘅，係無可否認嘅。咁呢個咧，我覺得頭先個同學有趣嘅就係當你回答真理嘅問題嘅時候，你相信上帝，相信有客觀嘅真理標準，同時你而家亦都好可以話好 consistent 咁樣講啦，就係覺得美都有客觀嘅標準。有冇人對於美嘅問題咧有自己嘅睇法添啊？靚咧冇咩標準喎，靚即係各有各眼花啦，靚啊！你真係你話鮮美嗰啲又係咁靚，花咗嗰啲又咁靚，人又係咁靚。因為呢個好主觀嘅喎，呢樣嘢你自己心目中話靚就靚咯。想問你咧，你覺得人生咧最重要係啲乜嘢啊？人生？我唔識講啊。唔識講。人生咧最重要係啲乜嘢啊？我都唔知。美麗咧，咩為之美麗啊？
我都冇讀書就都唔識答你，真係㗎。係啊，真係㗎。真係唔識答你啊！唔識答你啊！真係啊！你覺得咧人咧最重要係啲乜嘢啊？我唔知啊，我唔識得諗啊。我諗咧，今日其實咧，我哋嘅討論裏邊咧，都令到帶到好多頭痛嘅問題，亦都暫時未有定論。有定論嘅話，第一堂已經講完啦，我哋唔需要再上哲學概論啦嚇。咁我哋有成個學期去分別討論真善美嘅問題。咁而家咧就做咗半個鐘頭，不過咧就俾你哋咧係帶住一啲問題翻屋企再繼續諗。咁喺下一次上課嘅時候咧，我希望大家都嘗試去推敲以下我想問你嘅一個問題。嗰個問題咧就係：以上嘅討論係咪就係等於哲學嘅問題呢？哲學嘅問題係咪就係等於呢啲東西呢？就係關於所謂真善美嘅東西。你有冇任何一啲嘅頭緒呢？嗱，咁我哋咧可以喺以後嘅課程裏邊咧，再詳細逐一個部分咧推敲下主觀、客觀呢啲問題嘅。今日多謝大家，而家可以落堂啦。